斷不開的冰棒 （Unbreakable Ice Rock）。呢個實驗，我哋會用一條冰棒、一條好幼嘅金屬線，兩端掛住1 kg 砝碼，仲有2個木架。而家將冰棒放喺絕緣軟墊上面，並且將金屬線跨喺冰棒上面。我哋留意一下冰棒嘅變化，金屬線慢慢切入冰棒。究竟砝碼跌喺台上面嘅時候，冰棒會唔會斷開2截呢？我哋睇下條冰棒，咦，冰棒冇斷開喎，你哋知唔知點解呢？